高高在上嘅导演系真系听到我哋讲嘢嘅，大家有冇嘢想同导演讲啊？可以同佢讲下，不过你唔好谂住同佢讲话睇边架车啊，唔睇边架车，导演咧专系搞搞震。好啦，咁啊啲车开始排翻出个 grid 度噶啦，咁啊排晒啲车出去之后咧，第二回合嘅赛事 EPP ETS 2021 Round Two 啊，由我哋 Outtime Technologies 冠名赞助嘅赛事就准备开始噶啦，嗱而家仲有十零秒，仲有十零秒啊，咁啊就开始噶啦，咁啊有人话未散工讲粗口，错啦，讲少咗个字啫，就唔系讲多咗个字，好啦，咁我哋唔好讲无谓嘢住，咁啊见到红灯就准备亮起啦，嗱红灯亮起晒噶啦，熄灯。咁啊，哎呀，头位身体起唔到啊，咁啊变咗二三位上咗嚟，咁啊而家就变咗，睇下先啦，咁啊 Jackie 啊带头，咁啊二车就系 Audi 嚟嘅，哇后边哇撞到乱晒龙啊，嗰架车成日撞到升起咗啊，好乱好乱啊，咁啊呢度见到黄卓伟就俾阿飞度推一推推横咗嘅。咁啊，前面三架走甩咗啊！咁啊，见到呢度仲喺度争紧位啊！咁啊，第四名啊，就系阿 Fredo 啊，同埋前边同埋佢侧边嗰架就系卓伟嚟嘅。咁啊，后边 Daniel 已经上到嚟啦。头先第二名嘅 Daniel 啊，已经上到嚟。咁啊，Fredo 即刻让一让开俾佢。喂，你上到嚟，俾你行，俾你行。咁啊，见到黄卓伟而家暂时喺第四位。咁啊，但系前面三架走甩咗啊！咁啊，边三架呢？就系 Jackie Wong 啦。咁啊，然之后 Audi 啦，同埋阿 Thomas 啊，咁啊，见到嗱 Jackie 呢度都未系稳阵噶，因为俾后边嗰个应该系后边嗰个应该系 Jarvis 嚟嘅，如果我冇睇错嘅话，咁啊，呢度有少少风扇，顶唔顶得住？顶得住，顶得住。咁但系后边 Thomas 就上到嚟啦，跟住然之后 CW 已经闻到佢 pat pat 噶啦，闻到佢啰柚噶啦。咁啊，见到 Jarvis 而家想试下喺外边过得唔得？唔得，抽翻入嚟。跟住呢度 Jackie 封翻佢个线位，后边 Thomas 稳位啦。但系见到高伟汉，高伟汉已经同未得住啊！高伟汉同阿 CW 头先有少少好似平排咗嘅，但系未得住。咁啊，见到呢度两架车，一架外边，一架里边。咁啊，Jarvis 试下喺外边有冇机会未得住，会唔会俾后边 Thomas 坑到落嚟？冇事冇事，但系同头车咧蚀咗距离啊！但系呢度会唔会蚀埋个位？少少挨冇问题啊，暂时未有问题。哎呀，咁啊，而家见到 Jackie 好似拉翻开啦。咁啊，后边 Jarvis，咁啊喺第二位啊。哦，好乱啊！一开头，Sunny 起唔到步啊，跟住就应该系成架揭起咗嗰个，应该系 Sunny 嚟噶，有可能。唔系，成架揭起咗嗰个应该系灰色噶。如果灰色嘅话，喺嗰个位置应该系阿 J 嚟噶。咁又唔知同边个有碰撞啦。咁啊，但系见到 Thomas 就跌咗落去第四啊，俾阿 C 得啊上咗嚟啊，头先系贵军 C 得上咗嚟啊，跟住呢度，哇 Daniel，哇头先嗰个位未啱距离，都想试啊 Daniel，其实都有啲心急，想快啲上翻去啊，因为咧Vince 咧暂时仲喺第七位啊，咁所以咧Daniel 咧而家做嗰个策略咧就系有几多架擒几多架先，尽量将个分数拉翻开先，因为头先 Race One 咧就输紧5分俾佢嘅，头车25分，二车系20分嘅。咁啊，而家佢哋咁样擒翻上去呢，就应该嗰个分数呢又可以和得翻嘅。咁啊，见到 Thomas 呢一度顶唔顶得住呢？但系前边见到啊 Jarvis，见到啊 Jarvis 有少少 mistake 啊，咁啊争啲俾阿 C 得过咗啊，跟住见到 Thomas 有少少甩尾，咁啊，哎呀，但系啊 Daniel 未可以抽到啊，头先嗰一下。唔能够将架车再摆入去啊！咁啊，镜头再转咗落去阿卓伟嗰度啊！咁啊，卓伟而家就追住阿 Jarvis，
咁啊，卓伟其实头先都扫到佢手瓜都系硬嘅。咁啊，见到依度谂住依度摆埋去，呢边摆埋两架一齐入，咁刺激啊！得唔得？喂，出到喎、啊、，OK 喎、啊。喂，但系你哋两个咁样困咧，咁就会俾阿 Jackie 走得甩噶啦。嗱，但系我哋今场赛事啊 ，Race Two 啊，系跑多两个圈噶。是跑多兩個圈的比 Race One， 所以現在就還有15圈，其實我覺得卓偉就不用心急的，你現在過了他又如何啊，你應該跟他合作追上去才是的嘛，但是這裡看到卓偉遞過來，在 T1 的時候兩輛車平排，但是卓偉哇出了事了，就這樣就出了事了，因为那个位置收车，整个车点了一下，跟着就撞了个围栏道，相信的车点都有少少 damage， 跌了下去比较后的位置，卓伟跌了下去第八、反而 Jarvis 现在就叫做轻松一点，后面 Danielle 就已经过了 Thomas 了，刚刚看到，但是两个车有少少挨碰，出来的时候有没有问题，看到 Thomas 应该跟阿并排的，跟阿 Danielle 并排的，哇，都说很刺激的啦， Race 2一起步一定很刺激的，现在 Thomas 做了通天老顶，看看可不可以顶得住啊，看到高伟汉呢走到条线都很尽的了，其实都可以叫做心急的，想嗱嗱声追上去的，但是现在都还有些距离，哇，但是看到这里 Thomas 弯歪了，还要跌了个碌落沙池，转一转转停了车，高伟汉就乘势过了他，但是不是只是一架，后面还有个飞度，飞度会不会搞得到他呢，个距离就近了，但是还没得住，看看承不承受到个压力了，因为我想飞度这里会不会递他啊，哎呀，真的递了下去啊，这里递了下去了，Thomas 跌一跌的车出沙地啫，就蚀了两个位啊，虽然这里平排，但是看个款应该不够飞度手瓜硬的，头先 Race One 的亚军高伟汉现在就在第三位向前追紧，其实就都有5-6秒、我想个距离就咁睇落去都有5-6秒、应该都有啲难度、对于佢嚟讲，但是仲有13个圈的情况下呢，我对佢系有信心嘅，而且佢后面嗰个咧系飞度嚟嘅，以我所知两个有计倾嘅。应该大家夹个，如果咁样嘅状况就唔过噶啦，咁啊一齐追上去嘅。咁啊，前边阿 Jarvis 同埋阿 Jackie 咧，就暂时嘅距离都仲系 keep 住喺秒7到秒4嗰个距离。咁啊，大家拉掹紧，咁啊睇下有冇机会 Jarvis 啊可以擒到上去。咁啊，依个真系未知嘅，因为始终个距离都好长啊，个赛事嘅距离都好长下。咁啊，而家暫時都淨係跑咗都係1/3左右嘅啫，咁啊仲有好多事情可能會發生啊嚟緊。咁啊，鏡頭一轉啊，轉咗去阿 Vince 度啊，咁啊 Vince 好似冇啊，高伟汉咁轻松上到嚟喎，高伟汉两个圈就上咗嚟啦，头先，咁啊 Vince 就第十位起步啦，咁啊而家就喺第七啊，咁啊追住前边嗰个咧就系阿 Kenny Fo 嚟嘅，哇，咁啊过到，咁啊 Kenny Fo 个头冚啊谷起咗啊，应该系发生过意外嚟噶啦，见到啊谷起晒个头冚，咁啊后边阿卓伟个头冚都谷咗啊，咁啊阴公啦，依两架就。一開頭就遇上意外，一定是會有些影響啊！睇個款，
咁啊，睇下依度阿 Vince 就上咗第六名啊，咁啊应该就嗱同前边都仲有啲距离嘅，希望快啲追到上去，咁啊可以跟翻前面嗰一阵车咧，食到个气流咧，咁你就可以有机会就拉得翻上去，就一齐玩一下。如果唔系咧，就变咗自己一个孤军个作战咧，咁就阴功啦，咁就好闷啦。嗱，我头先就静晒嘅，咁啊，相信深水清嘅朋友咧，都应该睇到有一个问题嘅。咁啊，我相信咧，高伟汉咧，因为 connection 嘅问题咧，就跌咗出去。咁而家咧就摆咗喺廿五位嗰度，咁就应该系 DNF 咗，弊啦，咁就弊啦，今次。因為啊，高偉漢就連線嘅問題，其實佢依兩個星期咧試車嗰陣時候都好困擾啊，都知道係好多依個問題。咁啊，真係唔好彩啊，到而家真係發生咗喺佢身上啊。咁啊，真係大件事啦！呢次啊，真係大件事啦。哦，鏡頭一轉轉翻去後邊咯，咁啊影住阿 Samson 啊 ，Samson 而家暫時喺第九位，咁啊前邊就係 BRT 嘅陳柏成，咁啊再前面就係卓偉嘅，咁啊兩隊車隊互相較勁啊，咁啊後邊啊新呢潘再後邊先至係睇下邊個嚟嘅先，新呢潘嘅後邊就係 Sosa 嚟噶，咁啊哇老師傅睇住佢幾個喺度玩啊，咁啊見到陳柏成。就追住阿斯德啊，咁啊 Samson 就暫時喺第九位嘅。咁啊，卓偉哇陰功啊！卓偉頭先喺 T1 嗰陣時發生嗰個意外，其實佢仲行得翻，佢都算好好彩啊！因為嗰度扮落去都好大力噶，其實你見到車頭都爛曬噶啦，已經。唉，陰功啊！咁啊，反觀後邊，其實阿 Sosa 就喺後邊。咁啊，同阿新呢潘啊玩緊啊，咁啊，新呢潘依單嘢學嘢啦。咁啊，有阿 Sosa 喺後面俾無窮無盡嘅壓力佢啊。咁啊 ，Sosa 大家都知道邊個啦 ，Philippe Sosa， 相信你由九十年代開始睇澳門大賽車，佢呢一個名字絕對唔陌生啊。咁啊，舊年啊前年啊都好好成績啦，鬥爭車咁啊，亦都係去年開始接觸電競嘅，咁啊，喂，如果以佢嘅資歷嚟講，其實佢而家喺十啊九啊依啲位置咧，喂，佢真係算好好噶，因為對於揸開真車嘅車手嚟講咧，你要接觸電競咧，其實係會有難度。哇，見到依度成架送埋去啊，咁啊，好彩阿新尼救一救架車，咁啊冇話。大問題！如果唔係咧，嗰度俾佢撞一撞出賽道咧，咁就弊家伙啦，咁啊真係弊家伙啦！咁啊，前邊頭三四名都好似個距離都定咗喺度啊，咁啊反而阿 Thomas 咧，而家就俾後邊阿 Vince 咧就追到實一實啊，咁啊～阿 Vince 而家咧就睇下头先都仲好大距离嘅，但系而家就索到埋去啦。咁啊，见到依度想递出嚟喺森林嘅第一个右弯有冇机会？未得住，但系扰乱咗前面嗰架车嘅节奏噶啦。其实已经咁啊，我觉得就唔好心急啊，去到 last corner 先做啊，因为前面呢几只弯都系比较高速噶，除非前面嗰架车真系有好大嘅失误，如果唔系你夹硬过咧，真系好容易两架撞埋一齐啊。咁啊 ，ETCC 都发生过啊，啱啱早两个礼拜嗰个比赛都出现过嗰、那个头先所讲嗰个问题。咁啊，但系前边阿 Fredo 咧就好似已经追到好贴啦吓，咁啊。一陣間我哋再睇睇 Fredo 啊，咁啊 Fredo 應該就已經係追到好貼好貼噶啦，係啊，
咁啊，追住前面 Jarvis 啊，咁啊，依度 T 一递落嚟，会唔会有问题？得唔得？嗱，应该就两架平牌嘅，暂时两架。咁啊，入嚟 T 二会唔会 overshoot？ 唔会。嗱，勾住里边条线啦，因为 Jarvis 好醒啊，想同佢交叉走位，两个争啲做总理啊，两架车都揭起咗啊，好彩揿得翻落地下。咁啊，依度见到飞度有少少甩尾啊，顶唔顶得住？顶得住，顶得住。咁啊，赛事仲有八个圈。咁啊，其实 Fredo 就暂时最快个圈速咧都系1分31秒5啊，咁啊，但系前边啊 Jackie 咧就31秒6嘅，咁啊，其实两个 pace 差唔多啊，咁啊，有冇机会追得翻嗰3秒几嘅距离咧？我就觉得有难度嘅，对于 Fredo 嚟讲啊。有难度，如果早多3-4个圈发生呢件事咧，就可能仲好啲。咁啊，但系见到 Thomas 都 OK 喎，都守得住阿 Vince 喎。咁啊 ，Vince 后边就 Kenneth 啦。咁啊 ，Kenneth 就始终个头咁都，因为架车都撞过啊。咁啊，好似 match 唔到前面嗰两架 pace 啊，暂时。咁啊，见到 Vince 都仲想试噶，嗱，但系净系得个勾字，净系勾到啫，就未搞得到住。咁啊，嚟到 T 一，嗱，前面阿 Thomas 开始乱啊，成架车擒咗入去，但系佢都醒啊，佢谂住守翻嗰个位啊，但系啊，依度又摆翻出嚟嗰一下咧，就有少少可能佢 lock 胎 lock 条尾胎咧，咁啊摆一摆啊个啰柚，咁啊吓一吓阿 Vince 啊。咁啊！但系头车阿 Jackie 咧，啱啱嗰个圈咧，个 pace 就开始跌咯喎，见到32秒0啊！咁啊，但系场上边其实好多车都做紧32嘅，咁啊，见到佢哋可能头嗰几个圈真系片得太犀利，用胎用得太尽咧，咁啊，可能啲头胎特别系左头胎咧，就应该 overheat 得好犀利，咁啊，所以嗰个圈速都会慢翻少少都唔定。咁啊！但系阿 Vince， 喂，你要谂办法过啊呢度。如果唔系后边 Kenneth 嚟噶啦，嗱，见到 Kenneth 想递噶啦。咁啊，我哋喺度睇紧4、5、6嘅时候咧。原来1、2、3车咧个距离又近翻好多咯，因为头先 Jackie 咧带住有3秒几嘅，咁啊估计头先嗰个圈咧可能有少少 mistake 啊，咁就突然之间就唔见咗秒几，咁啊跌咗落去，而家就同阿 Fredo 就争秒8嘅啫，系啦，咁啊头先嗰个圈啊做1分34秒3噶，咁啊应该有少少 mistake 啦，咁啊而家 Fredo 就后边嗰个 Jarvis 嚟嘅。咁啊，嗱，睇下而家又仲有6个圈，有冇机会擒到上去咧？真系唔知 Fredo 有冇办法啊！咁啊，导演系都要我哋继续睇翻阿 Vince 同埋阿 Thomas 嘅比拼啊！系啊，嗱，阿 J， 我有睇你留言噶，2、3车真系应该要。应该要合作啊，要合作去追头车啊，千祈唔好乱咁搞。如果佢哋两个合作咁样冲上去咧，而家都仲有机会嘅，因为仲有6个圈，每个圈削半秒咧都削得到出嚟噶。咁啊，但系阿 Vince 好似冇符喎，对住阿 Thomas 冇晒符喎。完全被他控制住喎，咁啊，見到依度仲想試下啦，再遞翻出嚟。咁啊，嗱 ，Thomas 其實都夠經驗嘅，佢真係好後咧，臨收車前咧，佢先至選定嗰個線位咧。咁去做一個防守嘅，但係要出彎，嗱你出彎唔靚，所以喺 T2 咧，阿 Vince 咧一下就擺咗上嚟啦，咁啊埋嚟 T3 嗱落嚟呢條斜路
好似平牌，但係未得住嘅。但係嗱，見到 Vince 條線真係靚啲啊！咁啊，出 T 三嘅時候 ，Thomas 想抽埋啲啊，但係已經平牌咗啦。阿 Vince 食住條內先，食住條內先，起油夠唔夠佢起？唔夠佢起啊！竟然唔夠嘅看打起啊！陰功啦今次。咁啊，頭先嘅攻勢又毀於一旦啦，又要再嚟過啦。嗱，但係見到其實 Thomas 都開始有壓力嘅啦，因為佢一見到阿 Vince 一喐咧，佢都喐，就諗住做一個防守。哎呀，見到依度啊，咁啊，成勢過咗去啦，咁啊 ，Vince 嗱順利上翻嚟第四名，咁啊，但系 Thomas 咧就頭先嗰一下就蝕咗個位啊，咁啊，反而二三車拉開咗啦，咁啊 ，Jarvis 好似，哎，我唔追上嚟啦，咁 Fedor 你試下你追唔追到前面嗰架啦，咁啊，但系而家都仲係嗰個距離都仲係。一秒半左右啊，咁啊，所以应该都唔会话咁容易啊，因为阿 Jackie 啱啱嗰个圈咧都做翻31秒8啦，都开始有 respond 啦，即系谷翻个时间出嚟先。喺镜头转翻去阿 Fredo 嗰度啊，其实望就望到喎，嗱，真系望就望到前面嗰个康打嘅，嗱，而家仲有三圈几，因为都进入 set up three 噶啦，准备，咁咧睇下 Fredo 有冇机会啊，嗱 ，Fredo 啱啱喺 set up two 嘅时候咧，真系追近咗好多啊，而家个距离咧就1秒2，就仲有三个圈。咁啊，睇下有冇機會啦。嗱，計經驗，飛條經驗一定係老道噶啦。但係計反應、計年紀咧，就一定唔夠 Jackie 嚟噶啦。Jackie 一定係後生嗰扎嚟噶啦。咁啊，啱啱過終點線嘅時候，兩架車而家就變翻1秒3嘅距離。咁啊，飛條嗱越索越近啦，睇個距離。越索越近噶啦，咁啊落翻嚟 T 三，咁啊去翻嗱，头先我哋 Race One 都有讲啊 ，Fedor 喺 Set Up Two 啊嗰几只高速弯咧系揸得比较保守嘅，咁啊其实我谂 Fedor 而家就真系可以四个字啦，放手一搏啦，因为仲有两个零圈嘅咋，咁啊放手一搏就有机会追到上去啊。咁啊 ，Kenneth 其實都算 OK 噶啦，因為佢開頭嘅時候遇上佢哋幾架車都遇上咗意外啦。咁啊，喺有 damage 嘅情況下都算 OK 噶啦，算好好噶啦，仲可以保住喺頭十名。咁啊，嗱，其實我哋又有啲。有啲大家唔係好知嘅嘢可以同大家講下嘅，咁啊，其實咧，我哋今年咧就喺個運動賽例嗰度咧就有個更改嘅，咁啊就係、是、關乎於依個 track limit 啊，咁啊，尋日就同咁多支車隊咧就開咗個會啦，咁啊同咗啲車隊講啊，就係、是、我哋今年咧。對於 track limit 嘅判罰咧，係會好嚴嘅。咁啊，尋日亦都講咗個罰則點樣就開始罰。
咁啊，所以今日咧，嗱，我哋而家見到呢啲全部都 professional 嘅 result 嚟嘅，因為咧，其實我哋直播室呢邊咧係可以睇到有個即時嘅 log 咧出到嚟嘅，咁啊，其實有好多好多車手咧都係 check limit 都係有問題嘅，咁啊，所以我哋 still 咧，咁啊，今晚就應該要通宵噶啦，睇曬30架車嘅 in car 噶啦，要，咁啊，可能到出個 final result 嘅時候咧。会有好戏剧性嘅嘢出现啊，都唔定啊。咁啊，嗱，而家就赛事仲有两圈几，但系咧有件事发生紧。我哋见到 Fredo 黐到上去啦，嗱，而家 last lap 噶啦，咁就 Jackie 就由头带到尾啊，嗱，希望佢可以为 set challenge。帶嚟第一個冠軍啊！喺 EPP 裏邊第一個冠軍啊！咁啊，但係後邊 Fredo 一定唔會放手啊！咁啊，睇下 Fredo 有冇機會啦、啊。因為見到阿 Jackie 咧，就應該係啲胎開始好唔得啊！因為頭先嗰個圈咧做32.4秒啊，咁啊，但係 Fredo 咧31.9秒啊，索咗0.5噶啦。咁啊，見到而家其實。叫做射程範圍嘅0.5秒啊，咁啊入去大直路嘅時候，嗱，如果前面 Jackie 做靚啲條線嘅話，係啦，依度做靚啲咧，咁都仲有得抵擋下嘅。咁啊，但係喺依個 slip streaming 嘅距離裏邊噶啦，咁啊一路索落去啊，見到個秒數而家變咗0.36嘅咋，咁啊睇下入呢三隻彎，嗱，飛度搏一搏，搏一搏，單車變摩托啊，嗱，咁啊睇下 set two 有冇辦法？快少少，咁啊見到 Fredo 啱啱入第二個跳台灣嗰陣時係入得再靚啲嘅條線，咁啊但係都仲係 keep 住喺0.3啊，咁啊埋嚟依度變咗落0.2啦，兩下黐到好埋啦，咁啊 Fredo 揀外線，仲有一隻彎嘅啫，啊 Fredo 成村人睇緊你啊，咁啊相信 set challenge 喺觀塘嗰邊都嗌到 VR 鬼叫噶啦，咁啊。掂啦，恭喜晒 ！Set Challenge 嚟到 EPP 第一年嚟到 EPP 攞咗第二回合第一个嘅冠军啊，为车队咁啊 ，Jackie Wong 为车队攞咗第一个冠军，恭喜晒 Set Challenge！ 咁啊 ，Fredo 咁就都叫做超额完成噶啦，临尾追到变翻0.3，咁其实都收货啊，我对你收货啊，咁啊攞咗个亚军，你都收货啊！系啦，咁啊捉咗你翻入嚟讲啦。咁啊，第三咧就系阿 Jarvis 啊。咁啊，第一场嘅冠军阿 Wins 咧，咁啊第四名。第五咧 Thomas Lee 啊，咁啊第六 Kenneth Paul。第七咧就系不幸遇上意外嘅黄卓伟啦。第八陈柏成。第九咧就 Samson Chan 啊。咁啊，第十名咧依个真系要讲一讲。飞图依个真系犀利。Race One 啊第十 ，Race Two 佢啊第十。阿新呢盘。是真的有料啊！我俾个服佢，因为佢服咗啊呢单嘢。咁啊，系啦，咁啊后边嗰啲都翻嚟啦。系咪嗰个口生晒蜘蛛网啊？你系啊？你下一场可唔可以第一个圈撞车啊？Jarvis， 精彩！我哋嘅赛事从来都精彩你有冇嘢想同大家讲啊？好啦，咁我哋下个礼拜 ETCC 意大利站 Imola 见。咁下个礼拜就变翻 Fredo 讲我揸车啦。好，拜。
ETCC 及 ETS 2021赛事冠名赞助 Outtime Technologies。官方指定宣传媒体车王杂志。大会指定模型摆设 Moving Car Model Shop。